君，我下個星期要考試啦，死啦，點算呢？我都會擔心考試㗎，會驚唔記得啲學習內容。係啊，數學啲計算題好難啊，我好驚最後計錯數。我數學嘅成績都 OK 嘅，但係中文生字就好多都唔記得咯。咁我哋放學之後一齊複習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唔識嘅話可以互相問對方。考完就可以放假啦！太好啦，依家好似冇咁擔心啦，我哋一齊加油啊！擔心嘅手語係咩呢？擔心，擔心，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